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美聯物業嘅 Jenny。咁今日咧帶大家嚟睇咧清水灣道一個新鴻基嘅樓盤。咁咧雖然佢有翻一定嘅樓齡啦，咁但係佢嘅尺價咧係好抵嘅，係1萬頭一尺。咁而且呢個屋苑咧係有會所啦，有 shuttle bus 嘅。呢個單位嘅實用面積咧係1341尺嘅。咁呢個朝向咧係向南啦。咁而呢個單位咧係有4間房，一個套房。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工人套房嘅，仲要連埋私人天台同埋1個車位嘅。咁呢個單位咧採光面都好多嘅，兩邊都有窗啦，做到南北對流。咁而呢一邊咧就係廚房位置啦。呢一個廚房咧作為一個1300幾尺嘅單位嚟講咧，佢嘅面積亦都算大嘅。佢有好多嘅工作台面啦，咁同埋有窗嘅，望到山景。咁而廚房入邊咧就係工人套房。咁工人套房咧都係有窗嘅，同埋有自己獨立嘅沖涼房啦。咁呢度咧係有4間房嘅，咁有3間房咧都係向南啦，望到好開揚嘅山景。好，呢一個咧就係私人天台啦，呢邊咧就係向南嘅山景，咁再望遠少少咧就係將軍澳景觀嚟嘅。咁我做一個少少嘅總結啦，呢一個單位咧係1萬頭一尺啦，佢包括啲咩咧？包括呢一個私人入契嘅天台。咁第二咧，佢係連車位嘅。第三咧，佢係一個4房單位啦。咁樓齡雖然係27年啦，但係佢嘅保養都算係唔錯嘅。咁亦都有會所啦，亦都有 shuttle bus 落翻去彩虹地鐵站嘅。同埋佢嘅位置咧，亦都係相當便利㗎。如果自己揸車嘅話，落翻去九龍咧，都係講緊10零分鐘左右啦。兩盤咧真係唔多，成個屋苑入邊咧，隔離嗰間賣咗啦。呢一間咧可能係最後一個機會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嚟睇樓，歡迎嚟聯絡我啊！我係美聯物業嘅 Jenny， 多謝大家，拜拜。